大家好，係我 Christy 啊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跳一首 TikTok 歌，就係 Justin Bieber 嘅 Confidence。因為有個朋友仔話想學啊，咁我哋咧就教0.5去拆解嘅動作先。Let's go！ 我學落先。拆叮，揼掹近自己，掃住身，扭下翻轉頭。喂，大家一齊記下動作先。咁啊，第一個動作就係咁樣好 freestyle 咁樣扭下先啦。第二個動作就係伸擦叮。第三個就係伸隻手出嚟啦，就揼拉近自己，跟住就掃嘴唇 wave。跟住再伸隻手出嚟，然後就掉住個身扭兩下咯，然後就掉翻轉頭 freestyle， 俾個心又好，扮個 pose 都好，咁就完㗎啦。咁而家試跳一次0.5先啦喎。好，我哋而家嚟試下0.8啦喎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試埋最後一個1.0，加油 ，Let's go！點啊？係咪都係挑戰成功呢？如果大家有咩歌仔都想聽想跳嘅，都可以 inbox 話俾我聽 ，comment 俾我聽。咁我下次就會教大家噶啦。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Christy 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 like 同 comment 啊！拜拜。